好，今日咧就啱啱翻工嘅 video 啦。咁而家其實翻工時間，食飯咧其實都係咁嘅，就每日就會喺個醫院嗰邊食個簡單嘅飯，跟住出嚟行下。今日就幾大風，咁啊，好似已經過緊呢啲退休生活，因為上晝咧其實都冇人揾，根本上嚟講咧就冇咩打攪。好似同啲同事簡單講幾句咧。咁仲有啲咩咧？今日就睇到一個 video 咧，就關於100萬嘅存款，然之後去退休。有一個Bilibili 嘅一個YouTuber 啦，即係有個 YouTuber 喺度，係咁就用100萬，咁就諗住退休。第二年咧就賺咗5萬蚊喎。因為佢係 YouTuber，所以佢有收入啦。咁佢使嘅錢咧唔係好多嘅，衣食住行啊，夾夾埋埋可能3、4萬蚊。係啦，咁就去旅行啊，成啊，其實呢一拖拉嘅嘢都10零萬。咁所以其實佢自己本身都使得唔少嘅，係啦。但係我覺得佢有啲咩好就係一嚟就係自由，個自由位又係你根本唔使諗做啲乜嘢，即係你唔使諗你要用啲咩去揾食為生，你淨係去 explore 下你人生，去盡量去令到你嘅體驗多啲咯。係啊，咁你問我人生有啲乜嘢，即係有啲咩 advice 俾自己，我會話要 explore 咯。係啊，所以我其實決定有啲相咧，同葉小姐咧結咗婚之後，會用我哋嘅錢，即係用我錢啦，可能大家一齊去 explore 下個世界，唔好成日諗住返工，因為好多時候佢未必俾到啲咩體驗，淨係俾咗啲痛苦咯。咁但係呢啲痛苦係咪必然嘅咧？係咪必要嘅咧？係啦，我而家就係咁嘅感受，好想躺平。咁就係咁啦，3分鐘都差唔多，就係咁啦，條 video。